如果你每日坐多5個鐘，咁你就要睇晒呢條片佢啦。你可能成日坐嘅，搞到腰酸背痛。不過試過無數嘅拉伸方法都係冇用，同埋試過坐好啲，整翻好個坐姿，但都見唔到任何實質嘅改變。係因為最好嘅辦法其實係練翻我哋髖嘅靈活度。坐喺度呢個動作，其實我哋就係做一個髖屈嘅動作。咁當你坐得耐，我哋身體都會適應咗呢個髖屈嘅狀態。所以當我哋去到企嘅時候，都會有少少髖屈，咁就變咗骨盤前傾或者前移啦。所以做更多拉伸髖屈肌嘅動作，其實最後效果都係一樣。最好嘅辦法其實練翻我哋臀大肌同埋膕繩肌，咁就令到我哋做翻一個寬伸嘅動作。咁我就可以由一個骨盤前傾去到髖完全伸展嘅狀態。咁就將我哋緊張嘅髖屈肌放翻鬆。咁教呢個動作，我要用到埲牆嘅，雙腳踩喺牆先，形成一個90度，兩隻腳要膊頭闊度，將一隻腳拉向自己，然後雙手抱住，踩住牆嗰隻腳，我哋嘅接觸點就係我哋腳嘅內側，但係記得成隻腳要踩實埲牆，我哋外側唔好離開埲牆。而我哋嘅臀部同埋我哋大髀後側就會微微用力，咁我哋就開始脊椎一節一節咁樣離開地下。咁個做法係吸氣，然後呼氣嘅時候，脊椎離開地下多少少，然後就一節一節咁樣慢慢離開。就吸氣。呼氣，再離開多少少。咁點樣為之完全伸展晒我哋個髖呢？就係當我哋再向上嘅時候，我哋感受到我哋腰部開始代償有伸展嘅感覺。